不朋不黨，對事對人。中間人李慧玲、郭志仁。左右大局。風從哪裏來？李慧玲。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周末出席青年高峰會嘅時候，俾人掟鞋。鏡頭所見，掟鞋嘅人眼界相當差，似乎由一開始就冇諗住掟中噶啦，所以結果亦都好彩咁冇掟中到唐司長。而同樣喺鏡頭所見，唐司長當時嘅表現都算 OK， 冇失到風度。不過鏡頭睇唔到嘅地方，第日報紙報道我哋先知，原來當日同唐唐一齊出席峰會嘅民政事務局局長曾德成就失晒分啦。原來呢個青年峰會係民政事務局搞嘅，所以記者就問曾德成點睇件事，有冇覺得自己個局安排失當呢？你估曾德成點答？你啱，通常曾德成都係唔答嘅，不過今次有少少唔同。佢雖然冇答到記者嘅問題，但係就開口講咗幾句說話。根據報紙嘅報道，曾德成係咁講嘅：我喺新聞界嘅時候啊，你哋啲記者都未出世啦，你哋點會逼到我講嘢啊？唔知曾德成係咪覺得自己好幽默？不過我就覺得佢好核突，甚至我覺得有啲羞恥。眾所周知，曾德成做過大公報嘅總編輯，點解新聞界出身嘅人不單冇尊重新聞自由嘅胸襟，反而出口侮辱喺度盡緊本分努力工作嘅記者呢？唐唐被掟鞋，記者追問曾德成主辦有冇失當，係幾咁理所當然嘅問題。如果唔問先失職啦。或者我哋唔應該怪曾德成。好明顯，雖然佢係新聞界出身，不過喺佢做傳媒嘅時候，佢嘅職責並唔係幫人民監察政府，而係為政府塗脂抹粉。所以當佢做官，佢亦都唔會覺得有責任答你記者嘅問題。唔信，睇下今日嘅報紙報道，湖北省省長李鴻忠狂鬧喺記者會度問佢鄧玉嬌案嘅內地記者，鬧到個記者喊，要記者寫悔過書。原來曾德成已經算好好噶啦，佢冇鬧到香港嘅記者喊啊！唔知呢啲係咪就係一國兩制呢？其實鞋呢，就應該要嚟着，就唔係要嚟掟嘅。咁不過有啲人喺度擦緊嘅時候，即係攞鞋嚟擦，咁你又可能即係可唔可以怪啲人去掟咧？係啊，所以你有你擦，我有我掟，同埋都好似你講啊，佢掟嘅時候都預咗唔係想掟人嘅，想即係一個示威宣泄嘅形式嚟嘅啫嚇。不過唐英年咧成個處理，我覺得佢都叫 OK 嘅，即係我覺得不失風度咯。係咁，當然做得更好就點樣轉危為機啦。可能佢都好想咧，好似阿布殊咁有機會差唔多掟中，等佢接住，然之後講翻句笑話。可能佢好想有咁嘅嘢發生啊嚇。嗱，我哋咧頭先提到嘅即係湖北省省長啊，即係狂鬧人民日報系嘅記者咧，其實今日都有下文噶噃。係啊，咁啊今日咧就即係首先網上邊大家都聽到，咦，原來省長咧鬧記者嗰段說話出咗嚟啦，然之後啲人啊訪問省長，省長咧就冇乜點回應，就係講咗句，嘿，嗰個女記者搞欺騙嘅，呃咗佢，唔知呃佢咩咧？嗱，呢度我就有少少奇怪，究竟欺騙啲咩咧？一個記者可以呃個省長啲咩咧？究竟？即係我唔知其中一種諗法就係話，嗱，因為個記者原先就話自己係人民日報嘅記者嚟嘅，咁但係其實佢唔係真係人民日報，不過係人民日報下邊嘅另一張報叫京華時報啊，就係不過係同一報系嘅，咁所以佢講咗個大啲嘅名人民日報，咁唔知道係咪省長覺得咁就係欺騙？即係睇你講到咁大做咩啊？細報係細報啦，人民日報嚇我啊！而家即係咁嘅意思。會唔會省長話嗱，你係人民日報，我就覺得你呢啲就要唔可以問尖銳嘅問題。咁你話係嗰啲細報，我唔理你啦。嗱，我唔知係咪咁啦。嚇，你知事緣啦，記者就問省長，喂，你點睇喺你個省發生嘅鄧玉嬌案啊？咁呢個省長咧現場就即刻話：哇，你咩媒體啊？你咩名啊？你問啲咁嘅問題，你點樣引導輿論啊？跟住咧嘅據聞就一手搶埋記者個咪，搞到記者喊。個記者嘅錄音筆啊嚇，錄音筆係啦。嗱，咁呢啲就係北京發生嘅。咁其實講翻呢嗰個峰會啦嚇，喺香港發生，咁係週末嘅進行啦。青年峰會啊，有人掟鞋啦，有啲人呢就抗議嚇，即係因為有啲80後嘅青年就話佢哋唔要欽點，佢哋要對話。咁但係呢，其實係有啲人可以對話嘅。有8位年青人係啦，即係佢被欽點嗰8個嘅即係年輕人呢，可以上去對話。咁點知按理欽點應該好安全嘅，咁點知都
都出事喎，因為其中一位咧就8位被欽點嘅之一嘅上咗台之後咁啊，即係對話完之後，佢係接受記者採訪喎，就竟然咧話俾記者聽，原來佢喺台上講嘅嘢咧係曾經俾大會咧多番修改，即係佢想講呢啲，但係大會就唔俾佢講，咁甚至咧就有人要挾過佢話，如果你夠膽即係上去講嘢同你份稿唔同咧，咁你個名喺社福界就臭晒噶啦，每日冇人會即係再用你噶啦嚇，咁即係有一個咁嘅指控喎。係啊，同個學生咁樣講喎嚇。係學生仔嚟嘅仲係，咁呢位學生咧就叫做沈天成啊。係啦，咁啊佢係一個中五嘅學生啦。其實佢自己咧就本身都有參與一啲論壇啊。咁今次咧就諗住自薦可以上去同特首問下嘢咁啊。點知問嘢都咁多框架。嗱，電話度咧，我哋就有呢位中五嘅學生沈天成喺度。沈天成，喂，你好，你好，可唔可以講下俾我哋聽咧？點解你可以被欽點入到呢一個即係青年論壇咧？其實我都唔知係咪欽點，其實就我只不過係我哋 through 我個 group 啦，咁我就跟明愛之後跟社聯咁樣就入咗呢個青年高峰會。即係你本身有參加明愛一啲嘅活動？我係明愛，即係佢哋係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嗯。係咁跟住係點樣入呢個青年峰會咧？就喺1月30號嘅時候，就呢個預備會嗰度就預備會之後就係會分咗4組啦。咁我就4組呢個文化同科技融合啦。咁然之後1月30號咁可能大家分咗組討論咗之後，咁我就被佢哋小組即係小組內部就揀咗做一個presentator 啦。即係你可以上去問嘢，就係問多元文化及科技呢一個項目嘅。唔係1月30號嗰時係只不過係我哋個小組討論完得出嘅結果。我就喺我哋D group 即係我哋都係喺翻個 group 度，我哋就可以 presentation。咁到最後完晒啦，咁就佢俾張表你哋，邊個有興趣，可能以後有啲工作啦，咁就寫個名啦、聯絡電話咁啦。咁我到最後，咁我都估到應該會有啲咁嘅嘢，咁我寫咗先啦。咁遲1個兩個禮拜就收到佢哋個 email 啦，就話即係喺即係1月30號之後1-2個禮拜。係啦，就收到 email 話，其實如果有興趣想喺 C 個 session 或者同官員嘅 session 就 call 一個電話咁樣揾佢同佢講，咁我就最後 call 咗電話，咁就揾咗佢講，咁其實第2日就覆返我，其實就 OK 咗咁咯。嗯，咁 OK 咗就可以俾你上台問嘢啦。係啦。咦，咁都好順利喎。其實我都覺得好順利。好啦，咁啊知道可以上台問嘢咧，咁但係問啲咩係你決定啊，定係同大會一齊傾嘅咧？其實一開始係一開始我自己以為我自己決定嘅，咁好啦，咁到最後喺唔知即係3月6號前1-2個禮拜，咁就去咗嗰個民政事務局嗰度個30樓嗰度去咗開會啦。開會一齊有幾多人開會㗎？嗰度應該都有10零20個到嘅。即都係你啲學生仔、年青人。都年青人，之後同埋主席啊、副主席即係青年事務委員會主席陳振彬。係啦，佢亦都係某個區議會嘅主席嚟嘅嚇，應該。係應該係嘅。然之後就同埋幾個在場人士，咁其實嗰啲我都唔係好清楚佢哋邊咩嚟，即係應該都係 COY 嗰邊嘅人嚟㗎。咁喺個會度又傾啲乜咧？佢會叫我哋將我哋可能 C session 個人我哋決定咗嘅大方向會向邊邊咁。就叫我哋 propose 出嚟，同埋一個同官員傾偈嘅時候，嗰個大方向就 propose 出嚟咁咯。即係2個 session 嘅，一個就係同官員傾偈，就係咪講緊曾德成咧？唔係，同官員傾偈係同其他官員。即係一個就同特首，一個就同其他官員。係啦。係啦。咁頭先你話咧，你以為可以自己定，原來唔係啊嘛。咁可唔可以講翻個會上邊，你點樣以為自己可以定到問題咧？都即係我一開始係諗住講呢個議會文化咁，其實同埋呢個選舉文化咁啦。咁但係上到大會咁，其實就俾即係主席就話我呢個主席即係陳振彬。係啦，就話其實唔算係一個文化啦，咁樣即係唔算議會同埋選舉唔算一個文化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就話叫我希望我可以揾第二個大前提咁講啦。係咁咩先係文化咧？佢冇即係會上面同你定義下嗱，咁啊講呢啲就得啦，唔可以講議會同埋選舉文化咁咧？咁佢又冇喎。但係佢就話呢個唔算一個文化，然之後就咁係咯，咁之後我哋就之後完咗之後先再重新寫個第二個方向。